肖馬嘅你今年犯太歲，不過唔使咁快驚住，因為2025咧你係桃花年，咁2025桃花咧有時會延續到今年1月、2月，尤其是2月仲係你嘅桃花月，所以如果你桃花年都冇成果嘅話，咁今年2月咧都可以把握機會啦。咁但係入到馬年要留意咯，因為係犯太歲喎，犯太歲係一個好奇怪嘅年，好難講好或者唔好，因為犯太歲就不如佢感情變化、住屋變化、事業變化，我哋嘅一喜擋三災，無喜心情壞。咁喜事得兩種嘅啫，唔係結婚就係生仔。如果又唔係結婚又唔係生仔，又拍緊拖，如果犯太歲嘅年又要有啲危機咯，容易分手嘅機會啦。因為犯太歲咧，尤其是36同48，容易悲觀負面情緒，諗到啲嘢都冇晒出路，咁你情緒有問題都會影響感情噶嘛。24歲嘅你仲要特別留意添，因為24歲咧容易嚟一段感情就一段感情，如果結婚就梗係開心啦，如果分手啊真係喊得一句句，咁就應晒你犯太歲啦。咁仲有犯太歲特別有損傷嘅喎，因為犯太歲每年有劍鋒伏屍跟住嘅，劍鋒伏屍容易受金屬所傷見血，尤其是農曆5月同11月先係捐血洗牙化解。咁吉星都有嘅喎，吉星有金貴同埋將星，所以其實都唔係話太差嘅。金貴係財帛有利，容易儲到錢；將星係權力地位提升，所以今年嚟講咧，上班一族屬馬嘅咧有地位提升嘅機會。咁當然啦，一定係3月6到8月8嘅人咧就要守啦，因為春夏天出世人咧要等到2028先係你嘅運氣。咁而家行緊運要把握機會，即使犯太歲都啦，有新機會可以放膽嘗試，就係生喺呢個8月8到3月6，秋天冬天你嘅馬年咧就可以把握機會放膽嘗試，唔好受情緒影響就可以噶啦。屬馬嘅你雖然桃花又排第12，財運又排第12，咁其實就冇咁差嘅。我成日都講啦，運氣點都要睇翻你係春夏秋冬咩時間出世。秋冬天出世嘅人咧，去到2025到2027真係有機會可以放膽嘗試。咁排第12係咩啊？就3月6到5月6都唔係太差，5月6到8月8啦。記住宜守不宜攻，所有任何機會唔好嘗試。即使目前份工唔好如意都啦，頂住，最快要等到2028嘅秋天啊！咁感情方面咧又唔係12咁差嘅喎，因為犯太歲咧容易嚟一段感情就一段感情，如果你感情空白嘅咧，反而容易嚟一段感情啊，所以唔使驚。如果拍開拖又未諗住結婚，先要留意啫。